喺紐約嘅 Manhattan 城市裏邊有一間服務嘅鋪，係平時你啲咩嚟㗎？阿都開，呢個門做咩上嚟嘅喎？阿都可以食嘅。哇！象下邊有啲咩話 CB 同埋蛋啊，燉蛋。 ？CB 同埋蛋。燉蛋。哇！試下先嚇。海參、海草。係 Michelin 嘅或者佢嘅 Brother Restaurant 咧就有兩個 Michelin。咁我哋又試下一間好出名嘅話，好多鬼仔鬼妹知道喎。好勁師傅嘅味道。呢個好 happy 嘅。生好味喎，好大家，大家。影個嚟，生牛肉，再加呢個日本梨子，日本梨。日本嘅生牛肉，再加個日本梨，然之後食咯喎。好味啦，好甜，係好甜好甜啊，唔止生個。五谷梨五谷梨多粒粒啊喎，呢個咧呢個 jellyfish 生 jellyfish， 好味。再加 tomato on the top，tomato 就應該係乜嘢 watermelon on the top。呢個咧叫做 asparagus， 炸嘅 asparagus。octopus 八爪魚再加呢個 potato chips， kimchi potato chips 影相我要影 video 影嘅 octopus 八爪魚，OK 啊。